大家好，歡迎收聽 Movie， 歡迎翻到嚟影文對談呢節目，我係大家嘅主持人。咁今日繼續有夏東同佢講下電影嘅。喂，大家好啊，又係我夏東，我翻嚟啦，各位有冇掛住我啊？喂 Movie 啊，我哋上次選擇有罪個收視都幾勁喎。係咯，幾不堪入目嘅，係咯。係啊，所以咪就係話咯，有陣時各位觀眾有陣時唔好問點解，就係話香港嘅影評有陣時唔係好啱你心水咯。即係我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好得意嘅，就係大家喺度討論，即係講風林火山嘅時候，就話大家牛頭角順數啊，跟住之後得閒就講幾句，就係話啊，點解香港冇啲有深度嘅影評？你咪睇到咯，選擇有罪，我今次唔牛頭角順數咯啩？我講一套唔係香港電影冇賣慘咯啩？咁去到最後總票房係咩？咁咪就係咁撚樣咯。即係嗰樣嘢就係話，喂，但係隔離台講選擇有罪都唔係多㗎喎。咁你諗下係咩意思？係咪先？成個網有幾多個人講選擇有罪啊？係咪先？我都已經未討論過個題材內容啦，係咪先？咁所以就係話，大家真係千祈唔好諗遠嗱。而今時今日咧，我就成日都話嘅，有陣時咧，香港有陣時好多嘢都唔係好值得有美好嘅事物嘅。但係偏偏咧，今日我哋想講嘅呢一套《世外》咧，係一套好值，即係點講好咧？我覺得佢係大家可以入場支持嘅一套作品嚟，但係又唔知大家點睇呢件事啦。即係你明唔明啊？其實 Movie 我近來聽到一個朋友講一句嘢，我終於開始明啦。但係不過好貼近嘅，你知唔知嗰句係咩啊 ？Movie 你咩啊？香港人唔睇得啲好嘢係咪啊？呢個係我成日講嘅，係我講嗰樣嘢就係話咧，呢個世界咧係唔會有嘢唔需要付出嘅。如果呢個世界有嘢咧，你冇付出到，但係佢仲存在緊咧，就唔係因為佢會自然存在，而係有人幫你俾咗呢個代價，有人幫你付出咗。合理啊！係啊，而今日就係講緊就係我哋就係想講世外啊。嗱，幾個月之前係咪講緊話咩哪吒拳打吉卜力腳踢迪士尼嘅？跟住後面又講到話啦，日本嘅鬼滅之刃又拳即係撳住阿哪吒嚟砌咁樣啦。好啦，嗱，而家去到香港啦，大家嘅反應係咩咧？咪仲屌緊啲配音咯，係咯。即係嗱，咁講啦，嗱，各位如果想睇影評嘅咧，可以飛去後面少少嘅。呢度我就想講下啲閒話先啦，同埋 by the way 咧，呢度就係其實就係我哋嘅節目風格啦。因為其實咁講嘅好多嘢，我好想大家搞清楚個前節，先之後繼續再聽落去。而我好坦白同大家講啦，好認真嘅《世外》咧呢一套嘢，其實我覺得係幾好嘅，一套唔錯嘅作品。但係我唔會想用嗰啲就係話啊香港人做到嘅傑作啊，所以你一定要去支持啊，唔好啦，因為玩到咁樣咧，啲人就好中意用情緒勒索啊，唔知乜乜柒柒嗰啲。我都係嗰句，你想撐，你想睇，你就去睇；你想撐嘅，你就睇多啲人哋講嗰啲嘢，你就分享多啲，講多做多啲，唔好講咁多，做。唔想睇嘅唔好入去，唔好問點解啦，亦都冇所謂嘅，冇所謂㗎啦。我其實好坦白講啊 Movie 而家今日10月啦嘛，係咪？都10月尾啦。其實我哋兩兄弟都睇咗成年閪戲啦，係嘛？係啊。好，有陣時我開始有少少明一樣嘢，就係話有陣時點解香港電影會撲家唔家產咧？有好多位咧，我係覺得係唔撚抵幫㗎，係抵佢俾人屌嘅。我嫌屌得唔夠大力，大家都。但係咧，只係就係話咧，喺呢度我都覺得我都放棄咗去勸嗰啲人即刻入唔入場啊咁樣嗰對，因為反正我開始明一樣嘢，尤其是經過風林火山，你知唔知係咩？冇同啲戇鳩仔拗交。係啊，你即係風林火山嘅討論咧，係即係唔係指邊個啊？我係睇到就係我唔明點解睇一套戲大家都仲要分 A、B 隊嘅，都仲要喺度站隊嘅，跟住之後咧識睇嗰班咧。即係覺得自己識睇嗰班咧，就屌嗰啲人唔識睇；唔識睇嗰啲班就屌嗰啲覺得自己識睇嗰啲人好識睇。即係大家根本都唔撚係想睇套戲嘅，大家喺嗰啲影評度咧都係，亦都唔係想話分享大家中意啲乜嘢或者啲乜撚嘢，係只係想證明自己啱嘅。所以咧，我覺得即係其實我覺得都好夠啊，我好攰啊對住呢啲人。所以點講都好啦，即係大家
想入場嘅你可以入場，唔想入場嘅好唔好入，唔好入，唔好勉強啊！做人唔好勉強，唔好咁辛苦自己啦，冇嘢嘅。但係我始終覺得咧，呢一套世外係做得好好嘅。後面我哋會講更加多嘅嘢，但係我真係想講翻啲社會現象。佢講話咩啊？屌 Fred， 即係啲 Fred 啲人屌緊配音啊嘛，係咪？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真係好戇鳩。咁字字都唔得嘅你。有啲乜撚？喂，你講個事實出嚟，啲人都驚啊？唔係啊嘛？呢啲唔撚叫戇鳩係乜撚嘢？即係2019年嗰條片咧，我啱啱 check 翻個資料咧，就係謝安琪啦、韋羅莎啦。但係問題係，咁我真係好想問下嗰啲會屌專業配音嗰啲朋友。咁好啦，當你覺得所有嗰啲素人啊，嗰啲嘢你唔撚中意啊，跟住之後覺得張繼聰啊、謝安琪呢啲明星啊、大明星去翻去唱歌 ，OK 冇問題，真係冇問題㗎。你可唔可以俾個 list 我，話翻俾我知每個角色由小鬼、小妹、黑天、天女、姜山、古蘭公主、國王呢一堆人，你想邊一位聲音嘅配音，邊位配音員配出嚟咧？你可唔可以俾到個 list 我？你可唔可以話到俾我知你想邊位配先？你想點先？我覺得你問10個都答唔出㗎啦。保存咯，之後之外咧，有冇識邊位啊？有冇講得出啊？應該都冇㗎啦。因為你識嗰啲唔係 TVB 嘅係咩先？即係你明唔明個意思？我覺得佢如果係個配音員 TVB 出身咧，我唔會怪佢㗎喎，因為淨係得佢又或者 Will 出身。喂，大佬啊，要揾食㗎嘛，係嘛？你都冇咁嘅需求，你邊撚到嚟專業嘅演員咧？跟住我再問多一個問題啊！阿張繼聰其實佢嘅演藝生涯咧都配過唔少呢啲咁嘅戲嘅，即係配過唔少音，又或者鄭中基啦。如果按 job 嚟計專業嘅話，其實 technically speaking 咧，阿張繼聰同埋阿鄭中基嗰班嘅演員咧，黃子華嗰啲咧，係咪仲 pro 過而家嗰啲配音員咧？哦，你按經驗嚟講，可能真係㗎，即係你按年資論嚟講，係咪先？係啊，係咪咁計啊？你明唔明講呢啲嘢嘅人係幾咁戇鳩啊？跟住好啦，我之前再碌到一個仲好笑，就同我講話咩啊？佢收咗電影可持續發展基金，所以唔想睇。佢應該係融資啊嘛，以我印象中係咯，佢融咗3嚿嘢啊嘛，係咯。咁唔融資又點會有錢拍咧？冇啊！你啲錢唔乾淨咯。哦，我記得個 friend 就好撚得意嘅，真係好撚得意。咁你唔應該交稅咯，我覺得係咯。唔係好撚得意，我記得個 friend，我諗係真人嚟嘅，就係咩咧？嗰個人咧就 po 咗出嚟就啊，本來諗住想支持下香港本土製作嘅動畫啊，不過見到咧政府嗰個嘢喺右下角咧，我就唔撚想去啊。哦，我都睇過，記得。係啊，你諗下幾，所以我咪話嗰句咯，香港人係咪真係值得有好嘅嘢？你覺得？你唔好撚走嚟同我講話暗黑 marketing 啊！我覺得應該唔係嘅，我覺得單純。我係真心戇鳩㗎。係啊，即係你明唔明嗰個意思啊？即係當你咧走去嗰啲點撚樣咧，即係嗰啲奧運會咧，見到即係江文慧啊嗰啲嘢贏撚晒嘅時候咧，就喺度大叫我係香港人㗎嘛。係啊，見到佢真係算。啲劍擊啊贏晒嗰啲就打撚晒飛機咁樣㗎嘛。係啊，見到佢從政就屌佢老母啦，係啦。我係唔係好撚明嗰樣嘢就係乜撚嘅事啫？所以我咪話咯，有陣時香港嘅觀眾係好唔撚值得擁有任何好嘅嘢㗎。我可以好直接同大家我嘅 listener 講㗎，我認真㗎。但係不過咁啦，呢一套依然都係，縱使咁撚閪都好啦，個環境佢都仲存在嘅一套嘢。所以點解今日會有呢一集？而點解我前面嗰一大段講咁多呢堆嘢咧？就係我想第一，我想講下，就係咁簡單嘅嘢，我就係想講下。所以留翻低嘅咧，希望就大家就真係想聽下我哋兩兄弟點去評呢一套嘢啦。即係呢個我都想講嘅。有陣時咧就我哋嘅嗰個評論就未必係話好專業啦，又或者啲乜，但係問題起碼我哋有講先啦，係嘛？即係唔撚係，又或者咁講啊，我哋起碼嘗試令到你明先啦。如果唔係，你點會屌鳩我啊？係咪先？你就係聽得明，你先屌得翻我轉頭啫。不過由佢啦。但係我就係想講嗰樣嘢就係咩咧？有陣時就係大家要去珍惜下自己仲有嘅嘢咯。我都係嗰句噶啦，我哋唔做
又或者唔講香港電影，其實好撚容易㗎。我識好多前輩都係咁樣㗎咋。咁睇下你想要啲咩啊？嗱，我而家係情緒勒索你啊，點啊？吹鳩脹啦 ，OK？ 好啦，咁所以嚟啦，接下落嚟嘅節目咧係會有好多粗口啊，非常之多劇透啊，嗰堆嘢，所以你介意嘅就拜拜啊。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咩咧？就係接下落嚟咧就會有一啲叫做宗教上嘅討論啊，絕對係拋書包啦。跟住又係我扮撚晒嘢啦，跟住 Muchofi 個人又係好撚氣啦，所以你唔撚中意聽咧，我都唔好勉強啦啊，拜拜啊，唔好意思，對唔住，我哋賤格啊，拜拜拜拜拜拜。咁第三樣嘢就係咩咧？就咁樣嘅，咁西外入邊好多嘢咧就會係宗教嘅元素都好濃，但係咧就都係每個人嘅學識啊，又或者睇到嘅嘢都會唔同嘅，咁就冇啱同錯嘅。我亦都唔係啲咩教派中人，我只係咁啱得咁巧識少少嘅啫，絕對係識少少扮代表噶啦。啊，唔中意都係唔好撚聽。咁但係我講呢堆嘢就係想講咩咧？就係話千祈唔好走去因為咁樣而走去挑戰世外團隊啊嗰堆嘢，因為呢一套嘢好坦白講，佢係有呢啲元素，但係問題係佢從來真係冇自稱過佢係用啲乜嘢宗教去改編出嚟嘅。所以咧，大家真係即係聽下我哋兩個嘅 comment 就算啦，即係 comment 嚟嘅啫，唔係真理，亦都唔好攞出去同人去辯論啦，冇乜意思嘅，就係咁簡單。咁啊，如果冇問題，let's go 噶咯喎。咁啊，老友感覺如何了啊？睇呢套嘢，雖然咁講有啲衰，但係佢講生死係好過破地獄嘅。你咁快就去到呢步啦？你咁快就去到呢步？你破地獄真係好撚 hea，我覺得。都係你明明都係關於宗教咧，關於生死，明唔明？雖然大家都有啲淺白，但係咧，我哋叫膚淺咯，你明唔明啊？係啊，叫你釋懷啊嘛。其實咁講啊，我覺得世外咧都係一個情緒出口嘅一套作品嚟，因為呢一個就係叫做原諒自己啊嘛。其實成個主題就係放下執着啊嘛，係咪？啊，簡單啲係咁講，係咯。係啊。咁其實成套嘢個主題喺呢度，咁其實世外係好完整咁表達咗呢一套呢一個主題呢一個思想嘅，咁佢好多嘢都係咁樣啦，好得意嘅我覺得。但係咧好得意就係咩咧？我覺得世外咧，佢作為一套即係個樣好似好兒童向嘅一套作品嚟噶嘛，係咪？我開頭未睇，我以為係一個兒童向作品嚟㗎。我真心嘅，對唔住。我都係嗰句，我要重複多一次。夏冬係唔睇 marketing materials 嘅，所以我係從來唔知佢哋 marketing 緊啲乜。但係我睇完套戲之後，我就真係有啲好大嘅反差嘅。我真心覺得，我心諗哇，點解呢一套戲咁小朋友嘅畫風？但係撲街又斷又斬頭啊，又分屍啊，又斬手啊，又燒傷啊，又唔知點嘅喎，又食人嘅喎，好黐線喎！永遠都斷手，好黐線喎！我覺得呢件事，所以咧，即係我覺得呢一套嘢其實真心嗰句嘅，佢唔係一套俾小朋友睇嘅嘢嚟。咁坦白講，好多大人咧，可能活一世都未必睇得明呢一套嘢入邊想講嘅即係嗰個概念嘅原因，唔係因為佢哋智力嘅問題，唔係，亦即係都唔係嗰樣嘢。因為咧，其實今日都可以 rewind 少少嘅，即係可能講下少少一啲宗教上嘅嘢啦。即係其實坦白講嗱，坊間啊好多朋友咧都話呢一套係佛教 base 嘅作品。我覺得呢一個諗法就未免太限制嘅，好認真。尤其是你走去睇翻，你如果真係以一個佛教嘅角度去走去睇呢一套戲咧，你都會覺得有問題嘅。即係好簡單啫。嗱，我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即係咧佛教入邊有一樣嘢叫三法印啦，即係三個基本原則啦，又或者三個教義，即係我唔知點形容啦。總之佢有一個三法印，就叫諸行無常、諸法無我、一盤寂靜。咁我真係想問啦，如果諸法無我，即係嘅意思就係呢個世界所有嘢都唔係一個立嘅實體啦，
所有嘢都係一個因緣和合，即係緣起性空，所有嘢都係條件所組成㗎啦。咁如果連呢個我都唔存在嘅時候，我真係好想問下，係邊個去投胎咧？係麻煩嘅，我覺得係。OK，咁即係三法印呢個可能係一個原始佛教基本啲嘅嘢啦。咁西藏密教入邊密部入邊有講過中陰身呢個概念啦。咁我想問下啦，中陰身咁即係講西藏度亡經㗎啦。咁我真係想問下啦，即係阿 Muchofi，你知唔知中陰身走去投胎要經歷啲咩嘅咧？如果喺佛教嘅歷史入，即係佛教嘅世界觀入邊，你真係唔知喎。佢係要經歷一啲惡夢啊，或者俾啲惡鬼追殺啊。咁你打算去面對佢定係逃跑啊嘛？咁當你逃跑到最後嘅時候，你點樣去面對呢件事？去到最後會決定你係投身六道輪迴邊一道噶嘛？你走得越多嘅就係畜生道，你越勇敢面對嘅你就係上三道啊嘛。嗯哼 ，OK。我問下你啦，老友，即係成個世外呢個地方啦，你發唔發現有一個異象係好勁嘅先？即係除咗呢個無我同埋放下得嘅之外，成個世外嘅組成，佢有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嘅，即係我 mean 嘅係世外呢個地方，呢個空間。即係你覺得佢係一個，即係呢個異空間其實係有元素嘅，即係有嗰啲。係啦，佢最明顯嘅元素係咩咧？咪就係個穿過瀑布就去咗投胎啊嘛，係咯。係啊，咁呢啲其實係道教嘅嘢嚟嘅喎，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失憶啊，跟住之後，即係呢啲咪孟婆湯啊，又或者咁講啦，我直接答你啦。嗰啲奈何橋，又或者水啊？乜佛教有講咁多水嘅嘢嘅咩？《楞嚴經》入邊講四大，即係地水火風，都冇講呢樣嘢喎。係咪先？咁即係我想點解我講咁多呢啲嘢咧？嘅原因唔係我想挑戰世外啊，我係想覺得就係話大家千祈唔好淨係覺得呢一套係一個佛教好濃嘅作品，去限制咗你點樣去欣賞呢套戲啊。OK。即係其實咁多水嘅元素，我覺得其實可能係同道家嘅太一生水有關多啲。簡單啲嚟講，就係道家認為所有萬物嘅開始都係由水開始先。水同道嘅嗰個，即係喺道家入邊，水同道係好接近嘅一件事嚟噶嘛。所以咪就係呢一樣嘢咯。即係話，即係千祈唔好咁快就笠咗佛教嘅呢個概念落去。我反而覺得呢一套嘢係好 New Age。點解咁諗咧？其實你唔覺得阿小鬼咧？諗住走去守護阿小妹3世或者1000年呢件事咧，好 New Age 嘅靈魂契約嘅咩？你每一世嘅相遇都係靈魂嘅決定咯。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嗱，咁而家開始真係講一啲比較真係新潮啲，雖然都唔係好新潮啊，1980年發生嘅，即係新心靈 New Age 或者新紀元宗教啦嚇。一個冇宗教嘅宗教啦，咁啊簡單啲嚟講係咩咧？就係靈魂計劃啊，即係嗰樣嘢就係話，又或者靈魂家庭啊，即係個意思就係話你其實呢一世咧，你撞親任何一個人咧，都係你上一世又或者你哋嘅靈魂咧決定咗嘅事嚟嘅。佢哋飾演唔同嘅角色，佢哋做唔同嘅嘢，去令到你去學識一啲嘢嘅。喺 New Age 嘅角度嚟講。咁當然啦，亦都有一樣嘢叫指導靈或者叫守護靈啦，咪即係小鬼咯。咁佢哋點解存在嘅？有緣分咯。哦，即係可能係，即係佢之前都係人嚟嘅。咁講嘅。嗱咁講啦，喺 New Age 嘅世界入邊咧，就係話每個靈魂咧都係落嚟人世間咧去體驗嘅啫。即係佢有一個劇本啊，有一啲嘢，有一啲情緒，即係有一啲事，佢哋想經歷。佢哋想體驗，所以先投胎，即係轉生嚟咗呢個世界。OK， 跟住之後咧，你喺呢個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嘅。咁每一個靈魂佢都有人幫拖噶嘛，都有人嚟幫手嘅。咁每一個靈魂同靈魂之間咧，都有一個契約，又或者一個承諾，就係話你喺呢一世，我會成為你嘅邊個，去令到你
理解明白一啲嘢，又或者陪你走某一段路咯。哦，其實呢一樣嘢，如果大家對佛學又或者佛教有認知咧，其實呢一樣嘢同冤親債主係冇乜分別噶。都係整撚定嘅咁樣係咯。唔係，係前世因今世果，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上一世做咗啲乜撚嘢，你下一世就要還翻佢。OK。即係《華嚴經》入邊有講過花藏世界噶嘛，即係嗰樣嘢就係會反射因果嗰樣嘢。嗱，簡單啲嚟講就係嗱，例如啦，你去布施，即係你走去請人食飯，他朝你都會收翻一餐飯。OK。又或者收翻10餐都未定，唔係1比1嘅喎，即係唔係今日我請 Muchofi 第二日請翻我喎。可能就係其實上一世阿 Muchofi 請過我食飯，但係我上一世冇還，我今世請阿 Muchofi 食飯嘅啫喎。所以還嚟還去都還完啦。但係呢個報係唔一定今世㗎，可以下世或者後一世㗎。OK。所以咧，你會睇到就係話鬼之牙嗰樣嘢咧，就係好有呢個因果又或者嗰種債嘅概念，你唔覺嘅咩？即係佢會遺留落去嘅，即係下一世都仲有嘅。下一世都仲有㗎，即係呢啲咪叫習性習氣咯，即係佛教嗰個概念，即係佛學入邊有呢啲咁嘅概念啦，又或者一啲即係人嘅特質啦。咁咪就係會遺留落嚟咯，所以成件事就係好得意嘅。即係我就係話咧，世外咧呢一套嘢，好多人都覺得用佛學去走去解釋佢咧會好 fit。嗱，佢哋有嗰個道理嘅，佢哋真係解讀到唔少嘢嘅。但係問題係，我覺得咁樣會框死咗好多佢哋享受呢一套戲嘅方向咯。因為其實好多嘢唔 make sense 噶嘛，即係簡單啲嚟講善惡輪迴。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如果天女都講到阿小妹咁撲街嘅時候，佢點解唔投胎做畜生咧？都係嘅。又或者其實世外呢個地方唔使存在噶啦，你應該落阿鼻地獄先咯。係咯，咁其實世外係一個點樣嘅地方咧？即係你明唔明？咁我咪話咯，唔好用佛教個概念去笠死自己咯，呢套嘢。咁係好阻住自己去享受呢套嘢噶嘛，好認真噶喎。同埋就係坦白講啦，你問我咧，我份人唔識評畫嘅，但係認真，除咗啲人物之外，因為我覺得對眼呢個係我嘅睇法啦，我覺得對眼好俾唔到感情我，即係我睇角色對眼嘅時候，我有啲難感受到啊。OK。但係問題係佢啲即係講佢畫世外嘅時候，佢畫天女，去畫嗰啲線啊，嗰啲冰啊，嗰啲樹葉啊，嗰啲水啊，喂，好靚喎！我真係覺得係勁嘅，好撚勁啊！因為啲分鏡就，我覺得今次就冇乜咁 impressive， 即係唔夠 cinematic 嗰啲分鏡。佢啲分鏡，佢除咗畫景嗰啲之外咧，佢嗰個分鏡唔夠長。俾我感受到啲人物嘅情緒，或者個場景嘅烘托咯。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話你記唔記得阿古蘭公主走咗去揾阿莫將軍嘅？其實嗰啲分鏡其實好麻麻喎，佢做唔到嗰種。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唔可以就咁喺個畫面入邊睇住阿古蘭公主慢慢失去佢嗰種人性，都越嚟越黐線。就突然間去咗個黐線個位嗰度。即係我感受唔到個鋪排。就一下子會好黐線啦。一下子就黐撚咗線咯。咁係咪先？我覺得唔夠咯呢樣嘢。但係佢畫景真係好靚。但係你問我咧，我係比較 impressed by 佢嗰個古仔嗰個文本，其實幾勁嘅。雖然我冇睇《千年鬼》呢本小說啦，咁但係問題係好認真嘅，好認真啊！我覺得佢可以用投胎輪迴去穿起晒所有角色咧，呢一個係一個好舊嘅橋，但係佢 execute 得好好。即係你有冇睇過雲圖啊？冇喎。雲圖其實講緊同一個古仔嘅咋，即係我 mean 嘅係話
都係雲圖係用一個6個古仔去講嘅，即係去組成嘅故事啊。但係問題係嗰6個古仔咧，都係同一個人投胎轉世6次，但係喺唔同嘅時代、唔同嘅性別咯。OK，就係雲圖嘅故事，你係要睇嘅。其實應該咁講啦，Kolor 即係本地樂隊有一隊叫 Kolor 啦，佢有一首歌叫做《雲圖》，好適合你睇完世愛之後一路聽嘅。即係好有趣㗎，即係曾經我做錯的，做對的，下世也可繼續延續我生命啊嘛。即係冇變冰，雲圖化作，即係嗰個 idea 係有。即係有緣分啊！其實好得意嘅，佢個意象咧，其實呢一套戲入邊水啦，同埋就係繩啊嘛，係咪？結啊嘛，冇錯啊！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係好得意嘅。其實調翻轉嚟講，你唔覺得好似月老嘅紅線咩？係啊，我紅線即係嗰種緣分啊！諗月老係咯，緣分，但唔一定係情感嘅姻緣啊嘛。其實大家對緣分嗰樣嘢係咩咧？即係佛教講緣起性空啦，即係諸法無我嗰個 idea 係咩咧？就係話所有嘢都唔係自己獨立存在，係好多條件因緣聚合之下，你因為有呢啲條件，你先至可以存在嘅一個世界現象。冇一樣嘢係真真正正自己存在嘅，所有嘢都係地水火風啊，好多條件去撈出嚟變成一嚿嘢喺你面前嘅，即係大家要咁樣理解下呢一樣嘢啦，係咪先？呢個就係緣分，即係好多嘢咧，就係話記唔記得咧？佢哋有一段咧，阿小鬼走去問阿大地之母，即係鬼之牙可以點樣解決呢件事嘅？記唔記得？啊，冇錯，因為佢就答佢一切都係因緣聚合啊嘛。其實大家對緣分嗰個理解咪就係咁樣咯。即係每一樣嘢都係條件，你有條件咪存在，冇條件咪消失咯。緣起緣滅啊嘛，咁咪就係咁樣咯。就係頭先我想同大家解釋嗰個緣起性空呢一樣嘢咯。所以好得意嘅，即係呢一套嘢，佢佛教元素重，但係唔一定係用佛教去解晒成套嘢噶。咁樣會好限制大家去 enjoy 呢套嘢，跟住咧，我又覺得又好得意嘅，即係咧佢一條橋，即係你問我咧，我覺得呢一套嘢 convince 唔到我嘅，就係得一樣嘢嘅啫，真係得一樣嘢。我係唔係好明點解小鬼會有咁大嘅 commitment 要做呢一個1000年嘅約定啦？嚟咩咯？想觀察下人類啦，係咯。佢咁大個人，去做靈手做咗咁耐，佢咩人都見過㗎。佢有話過自己做得好耐咩？佢1000年對佢嚟講都唔短嘅時候，咁點啊？整定咗咯，唔學你話齋咯，佢就係為佢之後做人類鋪墊啫嘛。即係話佢本身靈手變成人都係一個命運嘅一條路，即係嗰個緣分。係啊，學你話齋。佢就係1000年，即係用1000年去鋪陳呢件事。係啦，了解人嘅七情六欲咯，等佢嚟觀察人類咯，然之後最後就成為人類啊，然之後超越人類，係啦，係咪先？咁樣 ，OK，好啦，即係你問我，唯一要挑剔係呢一樣嘢啫。但係另外一樣嘢，我覺得好得意，真係好得意。我冇估到呢一套嘢係會有戰鬥場面。我都真，真係好撚癲！即係尤其是我覺得張繼聰走去配嗰個叫做黑天嗰個人咧，跟住之後走去打交嗰段咧，其實係有少少動漫 feel 噶。我覺得我一路睇就好似睇到鬼滅之刃咯，係犀利嘅。係啊 ，consider 一樣嘢，大家要記住，你幾多個人腳去做呢件事？唔多咯，見到真係唔多。老老實實，我的英雄學院一集都勁過佢啦，即係我面個人數啊。係啊，真係慘。即係呢個，我就係話，其實大家
要佩服一樣嘢就係香港咁有限嘅資金、咁有限嘅人手，可以交出一個咁高水平嘅電影咯。尤其是你知唔知上一套香港入去嗰個法國咁樣嘅獎嘅上一套電影係咩啦？麥兜咧，係啊，麥兜啊！喂，麥兜係我幼稚園嘅時候嘅事啦，20幾年啦，大佬。即係其實大家會唔會希望就係香港有啲新嘢出現咧？唔會喎，我見到啲人就喺度屌緊啲配音，就覺得其實大家都唔係好需要啲新嘢，係咪先？係啊，大家其實唔係好想呢個地方好㗎咋。我好認真嗰句，我好認真㗎。所以咧就係話，就呼應翻我開頭第一段咯。唔差，點樣揾位屌佢咧？係啊。所以我就係話，可能小妹冇嚟到香港啫，佢好好彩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個故事屌你老味，佢話佢轉即係投胎嚟撚咗香港咧，佢鬼之牙咧由佢即係可能去到中學就已經爆發咗，或者小學已經爆撚發咗咯。佢嗰啲連小日記咁咯，係咯。屌都未撚連小日記，我記得係個古仔係小學噶嘛，係咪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咪就係咯！鬼之牙去到小學就已經爆發啦，唔使去到中學或者唔使出嚟社會啊。所以咧，即係真心啊，套嘢其實個 idea 咧，好似濟公嘅，亦都好似雲圖，亦都好似大隻佬，係咪？亦都似靈魂奇遇記，咁即係證明呢個有啲似嘅靈魂奇遇記係咯。咁唔係啊，其實我覺得佢一開波咧，成班靈手咧喺度行嚟行去嗰段咧，好似《靈魂奇遇記》開頭投胎嗰段嘅噃。都係嘅，諗翻轉頭。係啊，即係我唔係話佢抄啊，但係問題係我意思就係想講嗰樣嘢係咩咧？即係話呢條橋其實唔係話啲乜嘢好創新、好新嘅，但係問題係世外嘅團隊咧都成功將佢講咗一個故事出嚟，同埋係好有嗰個。即係行翻出嚟咧，好有銀河影像嗰種宿命嘅感覺咧，明唔明？但係宿命當然好似好負面咁樣啦。其實我會覺得緣分咯，即係成套嘢好因果、好緣分咯。係啊，緣分係咪就好似紅繩咯？其實係啊，即係佢可以成為一個結，但係其實冇呢個結，就點樣可以綁住雙方咧？即係其實又有少少道教嗰樣嘢，相濡以沫，倒不如相忘於江湖啊嘛。即係呢個世界人世間咧，大家綁住大家先至可以賴以生存。但係阿莊子就係咁講，就係話，唉，不如其實大家咁多牽掛，咁不如其實 let go，大家喺呢個世界自自由由，將忘於江湖啦，係咪？即係嗰樣嘢就好得意嘅，我覺得。即係其實近排人大咗咧，你會你人大咗，你就會明白乜嘢叫做緣盡咯，我只可以咁講。即係有啲人行到喺你人生咧，佢陪你行過咗一段路，行到咁上下，條件唔同咗，人變咗，就會緣咯。好多嘢嗱，諸行無常啊嘛，諸法無我。咁諸行無常就即係所有嘢其實唔會唔變噶嘛。變幻才是永恆嘛，又係好老土嗰啲啦。但係問題係每一段關係或者每一個人，其實陪你行到咁上下，就會變噶啦。未必係反面噶嚇，即係真係其實未必係反面噶。但係問題有陣時你興趣唔同咗，你睇嘢嘅方法唔同咗，呢個世界唔同咗，咁大家咪漸行漸遠咯。頂定嘅，我覺得唔好無謂嘅執着咯，係啦。所以就係呢一樣嘢咯，呢一套戲就係叫大家放棄執着啊。其實佢好成功㗎，我覺得咧，佢即係阿小妹3次投胎咧，都甚至乎小妹佢自己本身死嘅時候咧，佢嘅我執都好強。即係覺得係自己嘅錯啦，咩都攬在上身啦。係啊。跟住之後，你成為古蘭公主嘅時候，又覺得成個國家笑鳩自己啊，又或者你覺得自己害鳩，即係害死咗阿媽啦，樣樣嘢都係我行先噶嘛，係咪？
跟住之後好啦，你成為咗即係小英嘅時候，又會覺得自己拖累咗佢家姐啊咁嗰堆嘢啦。咁但係問題係，其實最感受到我執嗰樣嘢咧，亦都係成個古仔入邊最即係三個，即係佢投胎三世最冇好結局嗰個咧。你知唔知係邊個？姜山，我覺得姜山嗰個先至係最悲慘。即係以為會成功，但係最後尾又衰咗，係咪？係啊，但係問題係，其實佢個我執係三世入邊最重嗰個，我覺得。咁講啦，唔關自己事。唔係唔關自己事，係佢嗰種感覺就係話，如果連我都唔行出嚟，仲有邊個可以行出嚟？問題去到最後，個領主都話到俾你知一樣嘢，佢真係唔夠 care 你啲賤民死唔死㗎嘛？係啊，冇人耕咪冇人耕咯，揾個第二個國家啲人咯，係咯。係啊，所以我就係話咯，我執即係就係話係一個好大嘅一件事嚟㗎，即係幾影響，即係有幾都真係幾影響嗰件事。即係幾影響人生啦，我會覺得。但係又咁講嘅，大家作為凡夫俗子，係咪先？你冇執着，你人生過又過得唔過癮嘅啫。大家世俗人嗱，即係好認真嗰句嘅，千祈唔好用出世間法去活入世間嘅法啊！即係我意思就係話，即係千祈唔好用出世間法去睇世間法，或者去做世間嘅事啊！咁樣係叫逃避現實㗎咋。即係唔係智慧嚟㗎，呢件事唔係一個智慧嘅事嚟㗎。即係你 either 你同我出家，跟住之後遠離呢個俗世，走遠啲。你 either 就係入世，即係你去，即係你可以唔好睇得咁重，但係唔代表要你放棄晒所有嘢。尤其是最得意嗰樣嘢係咩咧？阿 Muchafi，你知唔知學佛呢一樣嘢咧？啲老人家成日都講一句名言㗎，好正嘅，好正嘅。係咩啊？學佛不成三大害啊！哦，即係嗰啲咩啊？倒果為因嗰啲黃眉啲 friend 啊，係啊，讀完之後又或者咁講，你學完佛之後咧，你決定放低我執，即係決定空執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執係一種執啦，但係你執着於空咧，亦都係一種執嚟嘅。即係佛教，即係佛經入邊有講過，寧有須彌山咁大嘅執，都唔好有空執啊嘛。OK，即係太執着嗰樣嘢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你執着自己要放低呢一樣嘢，都係一個執着。哦，係啊，有道理啊。去到最後咪呢個世界有好多佛撚咯，即係你唔好以為淨係得耶撚喎，呢個世界好多佛撚㗎。而最撲街嗰樣嘢係咩咧？就係佢哋永遠就係無限放棄咯，但係從來都唔係爭取喎。但係好撚好笑嘅，真係好撚好笑嘅。即係成日啲人講話隨緣隨緣啊嘛，係咪？冇錯別。哦，係啊。佢哋唔撚知乜嘢叫緣嘅喎，屌你老味！你咧個緣字係解條件咁解啊嘛。即係簡單啲嚟講，你有條件做到最，即係你有條件咪做，冇條件咪唔好撚做嗰樣嘢啊嘛，唔好勉強啊嘛。但係問題冇人叫你本撇啊嘛。即係成日咧，啲人咧將即係佛係佛你老味咩，大佬？佛係冇人叫你本撇嘅喎。尤其是咧老老實實啊，你有研究過佛教嗰樣嘢，或者佛家嘅修練嗰樣嘢，即係話好啦，你前世爭落咁多債咁因果嘅時候，你係咪唔找卡數先？冇啊，遲早都要還。係啊，你唔撚還咪下世再滾大啲個利息啫嘛。即係佢哋個 idea 就係你去佛法、去修持、去學習、去修練，就係令到你還清以前嘅業債啊嘛。其實你有冇諗過咧？成套嘢點解咁多？尤其是係阿小妹，終於見到佢，即係佢哋成日都強調，喂，屌點解佢見到真相都仲係唔知，都唔可以放棄到嗰件事嘅？尤其是去到小妹，佢精神崩潰，就係知道自己食咗細佬嗰一刻。你記唔記得佢講過啲乜嘢？就係話冇辦法饒恕啊！我太邪惡啦，死喺我身上嘅人太多啦，冇辦法饒恕啊！我唔得啊！哦，係啊，太多人因為我而死咯，係咯。係啊，其實老老實實啊，大家生而為人，如果喺佛教嘅世界，咁你呢一世人
你係冇得完噶喎，你明唔明個意思啊？因為人好撚可悲嗰樣嘢就係你要生存，你係就係剝奪人哋性命噶啦嘛。係啊，就好似你食嘢啫嘛。你食嘢，你就係要人哋供養你噶啦，即係人哋嘅肉體去供養你。你唔好以為食齋冇問題喎，即係植物都係生命嚟噶嘛，係嘛？即係你明種嗰啲菜嘅人都係食肉噶嘛。係啊，所以我就係話嗰件事，你嗰條因果鏈係走唔甩噶嘛。但係問題佛教其實有一樣嘢好，即係佛教入邊有一個儀軌係可以解決呢一樣嘢。你知唔知係咩？懺悔。哦，其實好多佛教嘅法會咧就有懺悔呢個儀式嘅。嗯哼，咁就係洗翻你以前嘅罪業，即係唔係贖罪啊？嗱，搞清楚啊！即係其實個本身個 idea 係咩咧？就係佢會呢個法會如果係成功嘅話咧，佢會 call 翻你前世好多怨親債主嘅，即係例如你上一世林文紅友啦，跟住前一世唔知打柒咗邊個啦，跟住之後再上一世唔知點啦，即係屌柒過邊個啦。佢哋係會喺今世或者下一世，佢只要時機成熟有機會咧，佢就會嚟做鳩你噶啦。嗰啲就叫做怨親債主。你明唔明個意思啊 Muchofi？啲人成日講業債重、業障重啊嘛，就係咁解啦。就係你前一世爭落太多呢啲嘢，而呢啲法會如果大家信係 work 嘅話咧，就係會 call 翻晒呢一班嘅怨親債主翻嚟。但係就唔係件好事啦，係啊。唔係一件好事，點解會咁諗咧？嚇！俾人俾怨親債主翻嚟找數喎，搞晦氣喎。唔係啊，你 call 晒佢翻嚟 say sorry，咁令到個力度冇咁，即係找數嗰件事冇咁大咯。咁樣遲啲都會因應其他嘢而找數嘅，我覺得。係啊，但係問題佛教中人覺得修持其中一樣嘢就係呢一樣，即係懺悔嗰個力喺呢度啊嘛。OK， 即係就係嗰樣嘢咯。咁你諗翻轉頭啦，阿小妹佢一路係懺悔緊佢嘅罪行啊嘛，所以佢先至可以解決到嗰件事咯。哦，OK，即係你係會有呢個 idea 咯，即係喺呢個世外嗰樣嘢。所以我都係嗰句嘅，世外其實個故事唔係話啲乜嘢咁新奇，佢入邊嘅視覺元素好神奇啦，我都係嗰句好勁啦。但係問題係就係話佢佛教嘅影子係濃係重，但係唔係唯一解讀呢一套嘢嘅方向咯。即係大家都係喺唔同層面度解讀呢套戲咯，係啊。係啊，咁我希望大家 enjoy 呢一套戲，即係我哋呢一套戲啊，亦都 enjoy 我哋嘅 commentary 啦。咁好啦噃。係啊，咁如果最好就記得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再 follow 埋第2個 IG 啦，咁就係咁先啦，拜拜。拜拜。